唉，其實我都諗住唔做噶啦。都冇生意啊，做嚟做咩啊？你係咪咁講嘢啊？竹升麵啲老餅邊人食㗎？要食啊，個個食壽司啦嚇。係你話要繼承李伯爺間鋪，話要將竹升麵發揚光大㗎噃。咁啊，當我錯啦嚇。楊大哥，你睇清楚啲先啦。我決定咗，我哋參加呢次比賽。咁突然？我要俾成個九龍城知道，我哋楊記竹升麵唔係廢嘅。贏比賽，鋪頭租金要拼命勇奪回來，贏到了鋪頭生意，話唔定會給更改。到時咧，街坊入面要搭台，天天滿座太精彩。諗下有幾掂喎嚇，老公。掂唔掂就睇呢一鋪要得獎。如無意外，贏咗點啫？我哋又冇得分嘅。唔係咁講啊！鋪頭好即係你哋好。嗱，一咁實際啲，如果贏比賽，返工可返晏晝3點，好唔好？到了，我會出返呢幾個月工資俾你哋。好，而家我哋坐埋同一條船。我將最大嘅決心，爭取勝利最要緊，但求明日完成目標，分一杯羹。比賽，水晶金銀拿出，確係人才。記住爭氣，專心咁去練習，要勝出比賽。以後就比賽，水姐金銀拿進，祝大家一帆風順，一帆風順。大家敬佢哋，特訓呢日正式開始。贏比賽，快樂闖間界就散氣愛，贏到了，長跑生意安定會更改，攞出最大嘅決心。代走，以茶代酒。走？係咪要走啊？冇帶銀包添，夠數啦。日日喺楊記個場度頂住，最清楚自己幾攰幾唔可以鬆手嘅，都係我。朝早一拉閘就要諗租諗伙計，諗今日有冇客，到夜晚終於可以坐低唞下。先至咁問自己，仲頂得幾耐？你估我唔想好似啲日太咁得閒去焗下油張下㗎，同班姊妹去嘆下茶嘅咩？不過我好清楚，一旦我同自己講，算啦，唔好理咁多啦，跟住冇埋嘅就係楊家個招牌。至於佢，我成日鬧佢懶鬧佢縮。呢陣時我真係嬲到想一腳伸開佢，不過望住佢一早返嚟拎住碌竹喺度摁麵試湯，把口話唔做，身體最誠實，我點會睇唔出？所以表面上好似係我一路追住佢嚟鬧，實際上係我逼緊自己唔可以先放手。佢驚輸，我就企前啲。只要我龍姐一日仲肯出聲，呢一間喺九龍城嘅楊記竹升麵就一日未算衰。其實我以前參加過全運會，全國運動會，老闆咩你咁勁㗎？荃灣運動會3屆。其實都唔容易嘅。係啊，我伯爺咧以前咧日日叫我摁麵，我大髀啊好有力㗎。之後咧教練咧叫我參加馬拉松添啊。聽到都覺得熱啊！我記得我最後一次參加馬拉松嗰陣，跑到一半我已經扭親，但我唔肯認輸，我一定要翻終點，我一步一步咁摁翻去，摁到翻終點嘅時候，所有人都走晒，但我冇所謂啊，起碼我對得住自己。但係隻腳因為咁樣太傷，我以後都跑唔到馬拉松。
丘吉爾講過，成功不是結局，失敗也並非末日，重要的是有沒有勇氣繼續前進。好，即係點啊？蕭伯納曾經講過，一個嘗試錯誤的人生，不但比無所事事的人生更榮耀，並且更有意義。都好。可唔可以直接啲啊？袁崇煥曾經講過，你阿爸頂硬上。我求下你講翻人話啦！呢三個有冇諗過自己想過一個點樣嘅人生啊？一遇到困難就放棄，定係話想盡力去做好一件事，等自己老咗可以同佢孫講，你阿爺阿婆曾經後生嘅時候為咗嗰個信念可以堅持到最後啊！咁都可以嘅，試下咯。但係我可唔可以去咗睇醫生先啊？好啊，睇完醫生咧，我哋就進行終極特訓。講完未啊？講完就開鋪啦。係，開鋪啊！疲倦了，跑不到，唯有停下腳步。迷失裏尋不到，多少躊躇，多少懊惱，無力感已佔據我，阻擋我去路。全部愛沖走了，離難後剩下我心碎，仍被困漩渦裏，憂傷歉疚，陰影怎可以逐漸消退？回憶像猛水，狠狠提示我，當天怎失去？我曾為理想奮鬥多年，最終是遺憾。時代在變，誰還在意新聞假與真？我沒在車上回復到當時盛世那模樣，身軀已變樣，哪有力氣出賽比拼？我哋三個與其響度自憐，怪呢樣怪嗰樣唔好，咁樣落去都唔係辦法。其實會唔會好似老闆所講，當啲困難好似一隻隻怪獸咁樣打呢？即係當個比賽係隻怪獸咁去對付。我諗應該係咁嘅意思啦。咁如果輸咗嘅話，輸咗都冇蝕底嘅，咪當可以做多咗運動，操 fit 下自己，都唔係一件壞事啊！哦，真係輸人都唔係重點，唔放棄先至係最緊要。咁即係怪挫折怪處境，這世界存在許多的怪誕，當作是怪物，一一擊破，用這一雙手跟他打過。怪獸偶爾會擊到你，你別難過，努力提升突破，提醒我可以啟動那心中的小宇宙，若最終打不過，心早變強大了多堅壯。老婆，你知唔知道呢個世界上最難打嘅怪獸係咩怪獸？你又想發表咩偉論啊？最難對付嗰個怪獸叫自己。你話唔係咩？嗰幾隻嘢啊，一遇到困難啊就逃避，咪搞到依家咁咯，都係輸俾自己啫嘛。所以你話自己係咪最難打贏啊？你好似講緊你自己吧？誒，係以前嘅自己啊。懶叻。而夢見太多的怪獸，隨時掠過竟忘掉了，我也是怪物，雖得擊破，最不好應付的一個我，就是每次將我摔倒，軟弱迷惘，試着離開舊我，尋找一個依附你心底的小怪物，逐個
路越過低谷，可變大谷。咁我哋準備一齊去打怪收。你哋點解喺度嘅嚇？係咁嘅。自從我跟咗你訓練之後，成個禮拜都冇病過。係咁嘅，我仲係好驚跌，不過加咗輔助碌彩，好似都 OK 啊。係咁嘅，我嗰日去咗兒童池，合埋眼竟然游到去對面，然之後我喊咗好耐啊！佢哋都講到咁啦，唔係仲嬲啊嘛？你哋真係想參加比賽？係冇勉強，冇勉強，我冇逼你哋。無話仲慢。咁你哋3個俾心機啦，贏唔贏都靠晒你哋啦。咁我哋繼唔繼續？繼續，點解唔繼續啊？為啲乜嘢？為自己。Yes。繼續快啲。走啦！丘吉爾講過：成功不是結局，失敗也並非末日，重要的是有沒有勇氣繼續前進。蕭伯納曾經講過：一個嘗試錯誤的人生，不但比無所事事的人生更榮耀，並且更有意義。袁崇煥曾經講過：你阿爸頂硬上。我哋叫咩名？楊記祝星年，嗌句口嚟聽下先咧。祝星手打勁到足，熱湯香氣滿街屋，招牌老店真功夫，傳統之味不退縮。Miss Dragon 啊，咁多隊隊伍入邊咧，你印象深刻係邊隊啊？我最中意就係楊記祝星面，講俾你哋聽點解嘅？因為佢哋真係好 QQ 啊！我將楊記竹飾面同我自己都交俾你哋啦。好 ，Yes。記唔記得袁崇煥講過乜嘢？你阿爸頂硬上。各位運動員，各就各位，準備。3、2、1。或有不太順暢，無論走失方向，鬥志仍能繼續燃亮。浪仍然拍打永未退，頑抗的心敲不碎，這鐵人仍未畏懼，提步前往，帶着初心不要將難面對，就當經驗攝取，留耐低做明日壯舉。頂唔順啦！我記得雀星講過，游水就好似打牌一樣，最緊要心要定，喜怒不形於色。爛牌當好牌咁打。迷惘或糾結驚慌不緊要，仍能沉着應戰之向永未動搖。即使風吹跌倒，即使差點擱淺，以拼勁動作刺頭拍打飛天。明朗或幽暗天色管不了，遲遲未望見終點，心不會動搖。即使感覺累了，鬥志伴着我闖，這才最重要。勝利金銀交俾你啦，冇問題。去到比賽嘅中段咧，所有選手都出盡全力啊！但係楊記竹星面嘅選手睇嚟要繼續加把勁啦。提步前往，提步前往，全為了成就那熱熾的夢與想，儘管失手亦被欣賞。有意驚慌不緊要，仍能沉着應戰之向永未動搖。即使風吹跌倒，即使差點擱淺，以拼勁當作翅膀拍打飛天。明朗或陰暗天色管不了，遲遲
糾結驚慌消失了，才能延續勇氣志向永未動搖。不管風吹跌倒，不管怎麼擱淺，以拼勁配上信念撐到終點。令我愛更能編織滿不了，前程未看見終點，心不會動搖。即使咁愛了，就似伴着我闖，這才最重要。阻擋不了視線，兩眼凝望向天，飛高一線。大部分選手都已經完成賽事啦，但係楊記竹星面嘅選手，就算跑到斷裂跌傷埋都依然唔放棄啊！阿仔，幫佢打氣啦！最後5步啦！加油啊！5、4、3、2、1。阿俊，我幾驚你翻唔到嚟啊！你使唔使入醫院啊？我好啱眼啦！阿俊啊，你做得好好啊！雖然係你包尾啊，哎呀，你唔好話盡啦，佢好盡力㗎啦。我真係講下啫嚇。楊記竹星面成功了，此刻的心發亮，再度重現，贏到那心底的小怪物，四散已不見，跑出了極美一天，不管哪日到終點，但求明日仍然在線，仍然在線，盡情投入無懼力竭，無懼力竭。大家嗌句口嚟聽下先好唔好啊？好1、2、3，竹繩手打勁到足，熱湯香氣滿街綠，招牌老店真功夫，傳統之味不退縮。好。阿2、阿3、阿4、阿5、阿1、2自己。Yeah. I got my cash in advance, so I check it out. I'm in the book of Vans. You only wanna have sex with stars. I shine so. You say you're not depressed, but yes you are. You say you only wanna have sex with sight. So if we ain't spending no time tonight, then just step up.